我以前啱先咧，唔知點解自己熄咗，又唔係自己熄咗機，係自己唔知點解就係熄咗嗰個咩咯，係啦，唔講咁多住啦。咁呢個係 part 2啦。咁唔知點解時時都會有呢種意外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已經撈到差不多嗰陣時，就再篤一篤佢，睇下黐唔黐手。如果仲有少少黐手咧，再加少少就夠啦。咁就整翻乾淨你個攪拌棍先嘅，都係。如果有少少仲黐喺上面咧，唔緊要咯。咁之後就咁樣染少少，咁染咗少少啦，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？再染啲，見唔見到？咁之後就放入去撈勻佢，好煩啊！就撈，繼續撈，撈完之後俾大家睇，係啦，已經撈好咗啦。咁之後再試下佢黐唔黐手。好啦，咁我呢個係答案係唔黐手，冇咁黐手。差啲放落嚟，咁係啦。咁你個兜同埋呢個攪拌器咧都係唔使洗嘅啦，因為都乾淨晒啦佢係。如果唔乾淨嘅話，都可以攞嗰個攪拌棍咧，就咁樣染翻佢上去咯。好篤啦佢，同埋好好拉嘅，都可以拉布。咁如果有啲粒粒嗰啲咧，你就咁樣搓下佢咯。搓完如果搓唔散佢咧，就繼續，咁就直接掹佢落嚟啦。咁係咯。咁如果仲黐手咧，再加翻啲嘅神秘水。咁樣倒少少落去，唔好太多。倒咗啦，咁之後咧，咁就拎翻嚿，我就加入去。然之後撈佢，哎呀！咁之後就係好似水咁水的，唔使理佢，繼續撈啦可以。啦，咁就 OK 㗎啦，倒佢落嚟，再篤佢幾下。嗱，而家唔黐手啦，咁就意思你已經成功咗啦。咁好啦，咁呢段 video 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